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好啦，第一個問題係日本定泰國？泰國。好，第二個問題泰國好平。泰國有得食壽司郎。壽司郎邊度咧食㗎啦？但係泰國啲壽司郎有得撈㗎喎。第二個問題係咩？第一間酒店定係第二間酒店？一間。佢都有。細佬要幫手答㗎。第三個問題係咩？搭車定搭船？搭車定搭船啊？搭船，因為冇叫人車。好熱喎，搭船。好，第四個問題，哈伯蘭定米蘭？揀下啦呢個。識㗎。打和啊呢個。打和。第五個問題，水上樂園定波波池？水上樂園。水上樂園嘅嘢。細路咧，水上樂園定波波池啊？跟住再問 KFC 定實實妹 KFC 喺邊啊？睇唔到嘅。KFC 係咩嚟㗎？可唔可以俾個 KFC 嚟講下？但係我肯定揀實實妹㗎啦，呢個係咪 KFC？係喎。好，跟住仲有咩問題啊？好，下一個問題，整指甲定按摩？氣剪球定 Roblox 雙方？氣剪球定 Roblox？都係 Roblox 啊！咁如果下一個問題，食蠍子定食蜈蚣？咩啊？蠍子核突啲定蜈蚣核突啲？蠍子係咩啊？上次嗰個夜市啊，嗰個串燒蠍子定係蜈蚣啊？嗰啲昆蟲啊？我覺得核突喎。係咯，兩個都唔中意。如果揀一個嚟食咧？揀唔到啊！你揀唔揀啊？昆蟲嚟。咁揀一個唔食咧？都兩個唔食。好，跟住再問動物園定影泰服？泰服啦，一個月幾風嘅真係。影泰服定？你睇個表入邊火喎。咩火啊？哦，嗰個 Spy Wall。快喎！有個火焰就影泰服定係整指甲？而家整指甲加影泰服就靚。指甲就可以帶走啊嘛！但係你影咗泰服先至整指甲喎。指甲就可以帶走咯。整指甲啊！整指甲都會整指甲好快喎，10分鐘定完。係啊，我哋我講45分鐘應該。跟住仲有咩咧？仲有咩咧？第一日係咩啊？整泰菜講咗未啊？未啊。整泰菜同咩比較好咧？整泰菜定炒嘢定係整嗰個芒果？芒果糯米飯定係白胎？唔係定嗰個 Potty， 即係香蕉煎餅定係芒果糯米飯？香蕉啲餅嚇點解嘅？超難整。但係芒果糯米飯你哋有食到喎？媽媽會食。係咩？但係你自己砌喎，你又砌到喎。成個行程都冇食過榴蓮。我唔中意。超級難整啊！香蕉我呢個都擺咗。咁真係跟住係嗰個咩啊？去買餸熱啲定係去動物園熱啲？跟動物園啊，買餸有訂㗎嘛，又有線喎。人仲拗緊啦，曬傷咗嗰個仲係拗緊痕啊！有風扇喎。咁去動物園熱啲定係影泰服熱啲啊？動物園熱啲。我覺得泰服其實熱啲，你着泰服俾我再曬一陣應該暈低嘅。我覺得動物園熱。動物園就真係曬好但我耐。曬紅咗膊頭。動物園就熱啦，係咩？焗啲咩？因為吹咗。梗係你着短衫短褲。有啲火出嚟，有時好熱。梗係啦，夫婦你着短衫短褲影泰服啫嘛，你梗係冇話冇咁熱啦。動物園就記得個瀑布就擺落水。我哋仲記
試過咧，因為有個 MIO 咧就叫做貓肉。好，跟住講車啦。而家依架車舒服啲定係嚟嗰架車舒服啲？去機場嗰時，架車擺咗晒。機場翻嚟一時，過嚟一時舒服啲，而家去機場舒服咁啲。你機場嗰架啦，機場啦嗰架9人座嚟喎，好有9人嘅車。咁嗰架舒服機場嗰架舒服啲定係 Safari World 嗰架舒服啲？ Safari World 嗰架啦，機場嗰架大家喺度想瞓覺。Safari World 嗰個大家早機場早行又行，早行休行。機場。咁下一個問題係早瞓覺唔係早起身辛苦啲定係夜瞓覺辛苦啲？喂，峰峰，早起身辛苦啲定係夜瞓覺辛苦啲？即係第一晚。早起身辛苦啲。夜瞓覺都好辛苦喎，嗰日你哋喺機夜場瞓覺我哋3、4點先瞓嗰日。喂，我哋平時都10點先食。 3點有咩諗法啊？我已經叫醒咗你哋起身啦。喂，中唔中意上次？好，最後一個問題，呢個行程幾多分？10分係滿分。喂，幾多分啊？10分係滿分，個行程。9分。 9分我都覺得係因為今個行程係我 plan。今次個行程啊，唔係8分，係因為咧有熱，跟住咧哈埋嚟又要買物。哦，峰峰呢個行程10分滿分。買物咧就係計半分，但係啲嘢食唔好味啊嘛。啲嘢食其實好味嘅，不過你要揀咯，我幫你揀。呢度辣啊！我都辣咗，你咁下一個問題，爸爸講咗幾多次辣？好辣。好辣，好辣，好。計埋今次我應該講咗18次啊！食咁多餐，每餐講一次好辣。如果好辣嗰啲講3次，好辣。而家講咗20幾次啦已經。 4次咯，因為辣，食完之後話好辣，跟住講咗4次好辣，跟住收尾講翻喺香港要講20幾次好辣，1年都講唔到。4次咯，因為你有講咗一次，差住可以講300次好辣。一七日可以講10幾次好辣。4次咯。喺香港想講10次好辣咧，應該要香港氹仔特辣咯。半年都唔知會唔會。3次咯。呢個成日嗌錯嘢，嗌辣嘢啊嘛。跟住唔知你想知幾多嘅，一個辣椒嘅辣到你死啊！喂，芝士嗰個鹹鹹芝士好味一啲定係辣嘢好味啲啊？小比講。呢個行程幾多分啊？家姐話8分，你幾多分啊？10分滿分，峰峰講。我知啊，我知。峰峰你講啊，10分係滿分，行程幾多分啊？嚇0分。0分你就唔可以直 cap 咩0分真係超級無敵唔開心。咁下次唔帶你嚟啦，OK。唔好玩咁我下次10分啊！咁黃生日咯，同我哋。我中唔中意呢個生日會 party 啊？佢而家咧中意食公仔多人食。係咯。啊，峰峰下個問題，聽日踢波定唔踢波？唔踢啦，9點要去到8點。峰峰答，唔係問你。峰峰，你想唔想聽朝8點起身啊？峰峰聽日踢波定唔踢波？Yes or no 啊 No。嚇，聽日但係聽日好多人都去踢喎，成班都踢喎。好過一個邊啊！你成班隊友都踢喎，聽日。有2個啊，一個放風，另一個唔記得邊。知唔知啊 No，聽日要瞓覺。我哋叫 Jenny 煮飯定係我哋機場食？機場食真係㗎？媽媽咧？我唔知啊，我想佢6點幾，佢6點幾落車喎。可唔可以翻落機喎公仔麵啊？ 6點幾落機，你翻到去嘅話可能8點到喎。8點。